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預基視歌。咁啊，今期講個張雨晨嘅演唱會啊，咁啊，差唔多都開鑼噶啦，仲有10日8日，咁啊，係咪啊嗱？咁啊，即係佢咧就出咗個 post，咁啊呼籲咧啊，如果有心啊，即係祝福佢，咁啊祝賀佢嘅演唱會，咁啊叫啊啲好友同歌迷咧就唔好送花籃同禮物，咁咧就將心意咧轉化成為愛心善款。即係幫助有需要嘅中風病人，咁啊，即係花籃變錢款咁嘅意思。咁啊，即係，但係咧，我睇到成個 post 咧都冇講話捐出佢嗰個即係演唱會嘅盈利啊，或者即係有周邊嘅商品啊出售嗰個賺到嗰啲錢啊，即係冇提到呢回事。咁啊，即係係咪即係主辦單位即係叫佢即係呼籲嘅咧？還係佢自己親力親為咁啊去呼籲出呢個 post 咧？我估計應該都係主辦單位叫佢咁做噶啦，係咪啊嗱嚇？因為其實㗎，即係搞演唱會，基本上一決定咗啊，佢作為一個歌手都唔係佢全部決定晒啲嘢嘅，咁啊，即係好多嘢都係主辦單位同埋贊助商嘅即係意思嚟㗎啦，咁啊，即係但係咧，咁啊，即係演唱會嘅嗰啲賣咗飛嗰個盈利咧，嗰啲錢咧嘅應該咧就主辦單位話事啦。但係咧，如果佢響演唱會嘅外邊嗰啲賣出嘅紀念品啊，同埋其他啲產品啊，嗰啲收入咧係唔係佢哋即係張雨晨或者同埋張雨晨嗰啲即係粉絲會嘅個收入嚟咧，嗰啲咁啊，佢就冇提出即係呼籲依啲錢啊捐出去做善事喎。咁啊，即係無中咧就俾人感覺咧，即係係佢用把口咁樣即係叫人捐錢啫喎。咁啊，但係自己又冇親力親為去捐咧，咁啊，我哋就到目前為止我就未睇到啦。咁啊，即係大家就可以即係跟住留意下啦，係咪啊嗱？咁啊，我歷來都係唔中意啲人咧，即係得把口講嘅，咁啊，即係講就天下無敵噶嘛。咁啊，有時咧做就無能為力，咁啊，即係嘥氣啦。咁啊，即係邊個講都可以噶嘛，講啫嘛把口係嘛，但係做咧最實際嘅，咁啊個個都要睇住，冇俾佢即係得個講字就要佢要實際上做出嚟，咁先係正式做善事噶嘛，係咪啊嗱？咁呼籲人哋捐錢，個個都可以做到嘅呢回事，但係自己有冇銀荷包出錢去捐錢咧？咁就另外一回事噶咯。不一樣噶咯，係咪啊嗱？大家認唔認同我咁講啊嗱？咁講得唔好聽，即係慷他人嘅錢財，咁為自己即係攞名氣嘅啫嚇。咁我最唔中意即係呢啲名人又好，歌手又好，藝人又好。咁我話如果你係叫人哋捐錢咧，起碼你自己都捐翻一份，咁即係最好不過噶啦。咁係咪啊？如果唔係咧，你就唔好下巴輕輕，成日都叫人哋捐錢咯，係咪啊嗱嚇？有時唔係話淨止話，我有心啊嘛，咁個個都有心噶啦，但係係咪真係即係無能為力咧？就未必喎。咁因為你開演唱會，唔知你係咪真係呢場演唱會係冇錢賺嘅咧？所以咧就唔夠膽咧講出嚟話要捐咗嗰啲即係演唱會嘅收入啊，係咪啊嗱？我估計應該都係冇咩錢賺唔頂噶。如果唔係咧，如果有錢賺佢都會捐嘅，係咪啊嗱嚇？係咪計個數咧？咁即係主辦方咧，咁哇分分鐘都蝕緊本噶喎。咁即係你講咪即係到時咪更加即係割咗一忽肉佢。咁所以就冇呼籲即係嗰個捐咗嗰啲盈利出嚟啦。
因為到目前為止咧，嗰個售票情況啊，即係賣飛咧就唔係咁踴躍，仲有大把位啊，特別啲高價飛咧，高價飛嗰度先係賺錢啊嘛，係咪啊？嗱，冇咗高價飛嘅咁啊，即係滿座嘅話咧，咁啊，即係基本上都係蝕到入肉㗎嚇。咁啊，我都 check 過，咁啊，如果你買飛咧，高價飛咧，起碼10位連座都而家仲有飛賣嘅。咁啊，如果大家想咧谷張雨晨佢哋即係做多啲善事，咁啊嗱臨就買晒佢啲高價飛嘅咯，等佢有錢賺，咁啊即係等佢咪捐多啲咯，係咪啊？嗱，咁啊最好啊，即係又有得睇張雨晨嘅表演，又可以做善事，一舉兩得咁啊！即係特別佢啲神粉們加把勁啦，係咪啊？嗱即係谷行佢啦，咁啊即係嗰啲退休金係咪嚇？即係叫做咩金啊？即係香港叫做都攞咁啲出嚟，咁啊即係力撐自己嘅偶像，咁即係把嗰個高價飛咧就清倉佢，咁就最好不過啦，咁係咪啊？咁到時咧就落晒啲黑粉嘅面，咁係嘛？話我哋嘅偶像個演唱會即係唔滿座嗱，睇下啦，咁係咪？嗱，咁最好啊嘛！俗語有句話嘅話講多就無謂，行動最實際咁咁即係要行動起嚟，咁即係把嗰啲高價飛咧，咁即係掃清光佢，咁到時張雨晨睇完嗰條數咧，哇有錢賺喎，咁捐多啲啦，嗰次係正式嘅，即係善長仁翁嗰個姿態就可以即係響傳媒特寫特講噶啦嘛，係咪啊？咁你哋個偶像更加咧，即係名氣大增啊！咁呢啲就係最好不過噶啦。但係咧咁我睇咧即係好難啦。咩原因啊？因為都售飛嘅時間咁長嘅成個幾月咁到目前為止個高價飛仲有10年位嘅，咁即係叫做咧咁即係水喉咧慢慢乾塘喎，咁樣即係咁啲神粉們咁樣即係係唔係冇後勁頭先我講過啦，把啲退休金咁即係攞咁啲出嚟咁支持下啦，係嘛？難得機會有表演係咪啊？嗱，跨年好大演唱會嚟噶嘛，個噱頭咁勁，咁可以冚贏張學友冚贏周深咁幾好啦，係咪？嗰時個名氣哇真係冇講話即係 TMG 一哥啦，咁即係分分鐘變咗樂壇一哥都有份係咪啊？嗱咁大家覺得係唔係啊？嗱咁即係所以我覺得咧，有時咧做善事好，做乜嘢好，唔好得把口講即係學似好多時有時人講話佢咧就掟石頭叫你捐樹林咁嘅意思咁係咪啊？嗱，我俾我感覺就係咁啦。咁呢集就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咁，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